得閒啦，做咩啊？整翻多隻烤雞嚟食下。整咩？又冇烤箱，又冇雞，嗱，雞同空氣炸鍋都嚟啦。南瓜、洋葱、蒜頭又冇。嗱，南瓜有啦嘛，洋葱有啦嘛，蒜頭一大堆。迷迭香你冇啦啩？我連屋企種都有攞埋俾你啊！咁冇計啦，開工啦你！咁唯有開工啦。首先我哋處理咗隻雞先，西式嘅咧就唔要頭噶啦。咁把鉸剪就會乾淨啲。咁啊隻腳咧喺關節嘅前啲再剪。咁佢嗰隻皮收縮咗就唔會縮入去啦，就唔會咁核突啦。屎忽中意食嘅就留，咁我唔中意食就剪咗佢。雞骨喎，留翻俾你啊！多謝你。嗱，你唔要啊？沿住呢個胸骨一路剪落去，攞把靚啲嘅骨刀鉸剪就可以啦，就唔使一定要用刀斬嘅，喺家庭都好做啲嚇。好，攤開咗佢，洗一洗入邊先。如果呢啲位有啲內臟或者血污嘅，全部要去乾淨啦，咁就已經完成咗一大半噶啦。我哋要俾啲底味佢先嘅，海鹽、卡真粉，超級簡單呢個做法，但係又好好食喎。兩邊都係，再嚟一次卡真粉、海鹽，追一追佢。醃半個鐘，按摩下佢，係啊，醃半個鐘，要捽一捽佢，等佢方便啲入味。裏外都係將嗰啲香料捽勻。有個重點，旁邊呢度有層膜嘅，想佢入味啲，將呢層膜搣開，咁個雞髀都會入味㗎。記得咯喎，呢邊有一樣雞髀位內籠呢度有層膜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呢層膜？搣開佢，咁先會入味嘅。冇翻100幾十師傅咁教你。南瓜我哋切一切墊底嘅，好簡單嘅。開二之後，揾隻羹挖咗啲囊出嚟，切開佢月牙形，放落個兜度。洋葱切件。呢個頂呢度斜一刀，蒜頭撳一撳就得啦。迷迭香撈一撈佢，條菌掉埋落去。配菜都要俾啲底味嘅喎，俾少少鹽就得啦。一陣間嗰啲雞汁會順勢流落去，會好好食嘅。先溶少少牛油，一陣搽落去咧，跟住烤雞面嘅，咁佢上色得會靚啲。溶咗就得啦。揾隻手捽一捽佢，捽勻啲黃油，每個位都有。特別加拿底嚇，比辣，呢啲位好難上色嘅，一定要上。呢度又係，一定要捽下加拿底同比辣。攞入去烤，擺中高位、中間位。OK， 23分鐘就到啦。哇！你睇下啲顏色幾均勻，係啊，脆卜卜㗎。烤好嘅南瓜放落去，洋葱嗰啲都好甜㗎，烤到嗱23分鐘，啱啱好全部都烤晒。呢啲汁一陣間再淋。將隻烤好嘅雞放埋喺旁邊，放翻棵新鮮嘅香草。嗱，收工。嗱，等我幫大家試下啦，唔爆汁當我輸啊！同你講，哇，睇唔睇到？冇放水喉㗎，正到爆啦！得啦，嚟啦！
哇！你睇下，啲肉汁正到爆啦，水汪汪。真係脆啊！同你講，嗱，俾啲聲你聽下，睇下係咪真係脆嘅？唔呃你噶，幫大家試下味啊！咁大嚿咩？唔好啦，一陣間仲有朋友試嘅，我切少少試下味啦。你中意食雞髀定雞翼啊？咁梗係雞髀啦，留翻啲雞髀俾我啊！又咪問我粉絲啊嘛？評論區話俾我知啊！哇，脆啊！好入味嘅。記得咧，放翻到屋企醃嘅時候要醃半個鐘，等佢入味啲，再去烤，同埋啲水果唔係，同埋啲南瓜一齊去烤就 OK 啦。唔記得咯喎，翻屋企試下，好簡單嘅呢個空氣炸鍋都可以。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呢度啊，呢塊皮正到爆啊！好食過雞肉，當然雞肉都好食嘅。拜拜。